大家好，我係阿亮。咁今日咧就係植髮第60日，即係2個月啦。咁好多人會問我啦，亮哥你個頭髮生返咗出嚟未？咁依家我俾你睇下我而家嘅生長情況啦。其實植髮之後咧，第20日到3個月內咧，佢係屬於脫落期。咁種植嘅毛囊咧，佢個頭髮咧，佢就係會甩出嚟嘅，但係毛囊咧就係紮根咗入去噶啦。咁我同第20日開始咧，咁個每日都會有好明顯嘅嗰啲頭髮跌落嚟，咁當時都會比較緊張，會問醫生。咁其實呢度都係屬於正常嘅情況嘅。依家就已經60日啦，就甩到七七八八啦。咁其實佢已經有好多細細嘅毛毛仔咧，已經開始生長出嚟啦，唔算多，不過都會有嘅。醫生話3個月之後咧，佢嗰個頭髮先至會真正嘅生長。咁6個月就會見到真嘅嗰啲恢復嘅情況噶啦。所以我而家只可以喺度等啦。咁呢2個月嚟咧，最難頂嘅就有3件事啦。首先咧就係出街要戴帽，因為你脫落期咧，佢係幾乎有6到7成嘅頭髮係會跌晒出嚟嘅，咁就會顯得比較稀疏。咁佢肯定比你植髮之前個效果會更加好嘅，因為你植髮已經係稀疏咗大片噶啦。咁其次咧就係洗頭啦。咁洗頭嘅話就要用指腹，即係指腹嘅位置咧去按摩洗咧，就唔可以用指甲去拗佢嘅。咁仲有一點咧，就係好多 friend 知道我植咗髮之後咧，咁見到面嘅時候，佢都話：你植髮嘅效果點解咁差嘅？咁其實佢哋都唔清楚，係要第3個月之後先至開始有真正嘅生長情況出嚟嘅。咁老實講啦，呢2個月最煎熬嘅就係錢俾咗，手術做咗，但係又未見到最終嘅嗰個成果。咁我依家每日都會有影相記錄落嚟，對比下有冇頭髮有冇生到多咗。咁記住咧，呢個階段咧係必經嘅，咁就唔好放棄啦，都唔好懷疑。咁既然植咗髮啦，佢個生長情況就需要5到6個月先至可以睇到嗰個效果。咁所以大家都要有啲信心。咁之後我每個月咧都會 update 一次進度嘅，咁大家可以睇下我最終生長嘅嗰個情況。咁有咩問題咧，咁就可以留言俾我啦。咁我見到會覆你嘅。咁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